咁我哋呢一節咧集中傾下個救市嘅方案啦，雖然都仲未即係落實，仲未有官方證實。不過我哋都傾下究竟對個大市嘅表現或者一啲相關嘅板塊會唔會都有啲幫助咧？今日就見到個中港股市雖然叫做有翻啲起色啦，但其實都即係近排嘅表現都係差住全球噶啦。嗱，上日我哋睇到總理李強就話即係會有措施穩定個股市啦。今日好快，今朝早十點左緊咧，彭博就出咗個消息啦，就話內地計劃有一系列嘅措施去撐嗰個股市啦，咁又考慮設立咧係大約20,000亿人民幣嘅股市平準基金，就用嚟自境外機構嘅錢咧，經滬深股通去買 A 股，又話考慮透過中國證券金融或者中央匯金咧，向 A 股投入最少3,000亿嘅本地資金。咁就話消息就話最快今個禮拜咧會有定案㗎啦，亦都會有公佈㗎啦。雖然今日呢一個消息就傳嘅啫，未確定嘅啫咁。用平準基金咧，其實以前未試過啦，係即係政府機構以法定嘅方式去建立一啲基金，係一個新嘅方法啦。但係如果以成立至到正式運作，係咪即係要一定嘅時間去籌備咧？大家去睇到個成效，未必咁快見到咧。另一方面就係以佢傳出嘅嗰、那個即係比例去睇啦，20,000亿係境外嘅錢啦，3,000亿係境內嘅錢啦，點解會有咁樣嘅考慮嘅咧？我咁睇啦，因為近排譬如今年啦，開局真係確實係好差啦。見到你話美國啊、日本嗰啲股市咧係節節上升，咁但係中港股市就極差嘅。咁啊，呢度都令到即係監管當局啊、或者銀行啊呢方面都有啲壓力嘅。咁喺國常會裏面已經係討論呢一方面穩定市場措施啦。咁一定要快啦，顯然就所以變咗就佢哋去考慮個政策嘅時候咧，可能係。有啲海外嘅錢咧，其實已經喺海外係已經係準備就緒，咁所以喺做嘅時候咧，喺建立呢個平準基金嘅時候咧，係會更加方便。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話通過海外嘅錢咧去買翻 A 股嘅時候咧，係會有一個換匯嘅一個過程啦。咁啊會轉翻去人民幣去買 A 股，咁所以喺呢方面咧，亦都會對人民幣咧係有起到一個支持嘅作用。咁所以變咗就亦都會帶動咗海外嘅資金可能去即係通過滬港通去買 A 股啊，呢方面都有個示範作用，咁所以變咗就喺考慮海外嘅錢去做呢個平準基金嘅時候咧，會有咁嘅情況咯。咁而嗰個規模可能係因為境外嘅錢已經具備咗呢個規模，咁所以更加方便去做。咁至於本地嚟講，咁3,000亿呢個匯金去處理。去做一個穩定市場嘅操作咧，其實都即係都合情理嘅，咁亦都即係反映咗中央對於穩定市場嗰個決心啊咁樣咯，咁啊即係希望帶出一個信息去穩定翻個市場啊。睇今日咧個市況咧，其實港股呢一邊反而就對呢一個消息嗰個反應特別大啲嘅。嗱，如果真係呢一個平準基金落實嘅話啦，由於係經呢一個滬深股通啦，當中港交所係咪真係最受惠咧？其他嘅中資券商股，大家又值唔值得留意咧？我諗港交所就有啲受惠啦，咁啊都唔可以話絕對受惠嘅，因為港交所都會睇翻自己香港呢邊 ADT 嘅表現嘅。如果你話因為平準基金而令到成個中港市況，特別香港市況咧係重新活躍翻嘅時候咧，港交所就會受到好強嘅推動啦。咁呢個邏輯先成立。咁啊，單單係因為平準基金通過即係滬港通去買 A 股咧，其實港交所受惠嗰個程度咧係有限嘅。咁但係點都好，都要睇翻就成個市場氣氛會唔會因此有改善啦。咁反而你話內地嗰個券商股咧，其實嗰個受惠嘅情況可能會更加直接，因為佢哋喺 A 股嗰、那個即係交投啊、表現啊各方面咧，對佢哋嗰個業績嚟講，嗰個影響更加大。咁所以如果要留意或者睇好今次呢個政策對於後市嗰方面嗰個推動咧，我相信內地券商股咧係仲可以睇高一線嘅。